因為我覺得你好好啦，我聽你直播間咁多人啊，我就話上嚟幫下我啊。咁你都唔使講埋你個名出嚟噶。冇所謂啦，因為大家同名嘅，我哋同學都好多個同名噶啦。咁你咩事啫？其實我哋係咪想嚟徵婚嘅？徵婚嘅放落去咁樣啊，小月姐姐，而家我心裏邊好難受啊，因為我俾一個男揸咗啊。我今日想啊連上佢嚟啊，我希望你同直播間嘅人可以幫我主持公道咯。如果佢今日唔俾一個答覆我啊，我就想話你小妍姐姐，你幫我去佢個公司啊，去佢家，去屋企啊，現場直播啊，我要等呢個社會嘅人都知道，有一種人係專門呃我哋女仔嘅敗類嚟噶。哦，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你係你係知道呢個人嘅，你要講埋你個名，你就要行去佢個公司嗰度嘈。係啊，所以話我都唔怕話你知我叫咩名啦。小妍姐姐，我同你話啦，我哋係啱離婚嘅，我離婚咗一段時間啦，我心情一直都唔係好好啊。嗰段時間我都一直好空虛啊嘛，成日諗住自己點解咁失敗嘅，所以話成日都係刷抖音咯，就係一個直播間啊，我識咗一個男仔啊。佢就加我好友啊嘛，佢就主動同我傾偈嘅，佢講嘢都好幽默風趣噶，同你都差唔多噶啦，而且佢仲。我聽佢講嘢啊，就係好，佢都好會氹人嘅嗰啲嘅，佢就特別會關心人啊。當時佢話我知佢係單身嘅，自己仲經營咗一家自己仲開咗一間公司喎，收入都唔錯，生活得幾好嘅。後尾我哋成日傾偈啊，我就覺得我哋有好多共同嘅話題啊嘛。我哋因為相隔都唔係好遠啊，佢就話過嚟請我食飯咁樣。後尾食咗幾次飯啊，覺得佢各方面都幾好啊。一個禮拜咁樣啊，佢都同我表白噶啦。哦，咁快就中意咗你啊？因為我哋傾得好嚟啊嘛。當時我就諗住，如果咁樣都幾好噶嘛，因為當時我心情都唔係幾好啊，到等我自己可以重新快樂咁樣啦，就慢慢同佢走得好近噶啦。後尾佢就話想帶我去旅遊啊。因為佢公司一個星期就帶你去旅遊啊？佢想睇我心情唔好嘛，佢話帶我出去行下咁樣啊。佢話佢公司好忙，就去嗰啲周邊啊，好嗰啲近啲嘅地方啊，就去玩下咯，行下咯，咁樣帶我散下心啊。散心啊？係啊，嗰陣時就去過咗一晚啊，佢就帶我去咗308開咗間房嘅。嗰陣時咧，我就話好咗一個人一間床噶嘛。但係入去唔夠1個鐘啊，佢就夾硬同我發生咗關係咁樣啊。即係點啊？咁你係話好咗一人一間房嘅，定係一人一鋪牆啊？係啊，因為咁樣就可以坐下嚟慢慢傾下偈咁樣啊嘛，我哋諗住啊嘛。即係你諗住唔做嘢，一人一鋪牆去傾偈。係啊。哦。佢話一人一鋪牆啊，定係你話一人一鋪牆？佢話如果我唔想嘅話，佢都攞我冇辦法咁樣啊嘛，我咪信佢咯。哦，咁你真係幾單純嘅喎，講真嘅。我覺得係啊，後尾佢夾硬同我發生咗關係啊。哎呀，你都唔知啦，佢後尾佢啊同我食一餐飯啊，都冇超過200蚊噶，我都冇諗咁多，因為佢開住一台寶馬噶。佢身上嗰啲氣質都唔差啦，着嘅嗰啲衫啊都幾好噶，但係佢又話佢中意食大排檔喎，所以我一直都當真噶，我都好用心對佢噶。嗰陣時我同佢確立咗關係之後啊，但係佢次次都係去我宿舍同我傾心噶喎，嚟之前啊仲會打聽我啊，大姨媽嚟咗未啊？如果嚟咗嘅話，佢就會自己揾藉口就話唔行啦咁樣啦。如果我冇嚟啊，佢就一個禮拜嚟睇我2次。每次就買啲牛肉啊，買啲蝦，買啲餸啊，嚟我呢個宿舍煮飯食噶，都好少同我去行街。咁都得噶？係啊，因為一開始佢就話想多啲陪我啊嘛，睇我咁樣啊嘛。但係我呢排時間啊，覺得我自己身體又有啲唔啱喎。唔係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姐姐，即係佢每次過嚟咧，佢都會問你大姨媽走咗未嘅？因為做咗幾次佢都知道大概嘅時間啊嘛，所以差唔多嗰陣時咧佢就會問我噶。哦，咁即係話如果走咗咧，佢就個星期嚟2次。係啊。買啲佢唔帶你出去食飯嘅咩？佢好少帶我出去食飯噶，佢都買餸翻嚟煮嘅。買牛肉同埋蝦公係咪？係啊，我自己都冇食幾嚿，全部都俾佢食晒噶。咁真係好賤格噶喎，嗰隻死人良家富貴。而且佢都好少陪我去行街啊，買嘢啊，我都覺得有啲唔對勁噶。但係我呢排啊，小妍姐姐你知唔知啊？我大姨媽好耐冇嚟啊嘛，我就去醫院做咗檢查，我發覺我有咗啊。咁有咗咪結婚咯，同嗰個男人。
你等下我先，我攞支水嚟飲下好冇？好頸渴同我，你講到我口水都乾埋。係啊，我當時我都係咁樣諗噶嘛。你等等我就話。唔好意思，你等等啊。好啊。你講下，你啱先講乜嘢啊？我就話我而家有咗咯，我都好開心噶。當時我諗住，因為都有一個結局，好嘅結局啊嘛。但係我將呢個消息話俾佢知嘅時候啊，佢嘅反應好奇怪噶，咦我咁樣啊，都講唔出嘅。我再三追問佢啊，佢就露咗喊啦。我根據佢嘅身份啊去查，原嚟先知道啊，佢根本就唔係41歲，佢都唔係單身噶，佢係有夫之婦嚟噶。佢幾歲？佢55歲啦。55歲啊？咁你幾歲啊？係啊，屋企連孫都有埋添啊！我覺得我自己好傻而家，我俾佢呃得團團轉啊！唔係啊，姐姐係咁，你係你40幾歲，唔係佢40幾歲，你一開始以為佢40幾歲嘅。佢自己話我知佢40幾歲啊嘛，因為而家啲人都好會保養嘅，我覺得佢都唔似55歲咁樣喎，佢都幾會保養㗎，仲要健身啊，身體都冇咁老睇住啊，好年輕㗎佢啊！佢41歲同埋55歲，你都睇唔出啊？你係咪睇啱咧？佢啲金錶啊，或者隻寶環，你睇唔到佢樣到底係咪老化得幾犀利啊？因為佢同我覺得佢係真心對我㗎嘛，我覺得你好啊，啊你繼續講啊！但係你35歲咯喎，你35歲，佢55歲嘅，但係你20年你睇唔出啊？你真係蒙蔽雙眼啊！我咁樣。我知道佢比我大，但我冇諗到佢有55歲，仲有屋企人啊，仲有孫添㗎佢啊！但我更加激嘅係咩嘢啊？小燕姐姐，我打電話俾佢嘅時候啊，佢居然指責我啊！佢問我點解唔食避孕藥喎？好似呢一啲事嘢都係我嘅錯啊！睇我態度好堅決啊！我話你一定要俾個說法我啦！佢居然啊，佢話俾2000蚊俾我喎，等我去打咗呢個 BB 啊，想用全解決呢件事啊！我真係冇諗到佢係咁樣嘅人啊！咁真係好我自己全心全意付出㗎嘛，係咪？但係佢就話攞2000蚊解決我啊！你話我而家點算啊？係咪啊？佢唔單呃咗我嘅感情啊，仲侮辱咗我嘅人格添啊！而家我真係唔知點算啊！呢個肚就越嚟越大啦，係咪？自己我都唔知點樣。咁你有冇諗住同佢白頭到老啊？如果佢對我好嘅話，我都冇所謂㗎，因為我都嚟咗啊嘛，我出咗圍省啊嘛。咁問題係佢而家有孫㗎喎。但係我都希望係咁樣㗎，小袁姐姐，我希望佢可以俾一個講法我啊嘛，係咪？如果唔係嘅話，因為佢就俾啲錢俾啲補償我咯。而家咯，我打個 BB 我都要營養費㗎嘛。但係佢話就俾2000蚊俾我啊。咁真係好 cheap 㗎喎，個富貴。你叫我點幫你啊？其實講真啦，親愛嘅 Bell 你好啊。我想你幫我討回公道咯。我將佢連上嚟啊，你幫我連下佢啦。我今日一定要俾佢俾一個交代我㗎啦。哦，咁你叫佢連上嚟啊！如果佢願意嘅，如果叫我打嘅話，真係難㗎喎。好啊好啊，我叫佢連上嚟啦。阿 Sam 哥，你有冇孫嘅 Sam 哥？其實講真啦，嗱，我唔見有人連上嚟嘅。哦，我打俾佢啊。我睇下佢啦。你等等啊，同佢打電話俾個老嘢，我唔打啊，叫佢自己好啦。我好難受啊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你有冇聽過咧咩叫做韓真香嘅？有人聽過嘅打下1啊！我今日咧淘到2串好嘢，我使唔使俾你哋睇睇啊？好靚噶，我俾你哋睇睇啊！我打俾佢啊！你打睇下有冇賣貨喎，多謝 Bell Bell。有冇連上嚟啊？我唔係賣貨㗎，我俾你睇睇啫。呢一串嘢叫做香真香啊，我自己嘅啫。我只係話俾你哋聽啫，唔好意思啊。我諗住啲人咧會識咯。香真香啊，定係叫降真香啊？其實讀香啊，定係讀降嘅咧？你都中意啊？有冇人識啊？其實我冇打廣告喎，我冇喎，冇錯，讀降定係讀香嘅，其實老料嚟噶。
讀鋼啊，定係讀狂啊？呢個有冇人願意上嚟幫下我啊？我經過個渣男上嚟以後，我講唔過佢啊！有人幫你啊！叫鋼真香啊！叫鋼真香嘅咩？唔係叫強真香嘅咩？因為我自己，我講我講唔過佢啊！佢冇連上嚟喎，我發屎真啊！咗信息噶啦，叫佢連上嚟噶，你幫我睇下有冇連啦，小媛姐姐。哦，好嘅。我呢個朋友仔話咧，問下你嘅洗髮水4啊，拍一發4啊，呢個叫做沈嘉琳嘅。好啦，我連麥啦吓。唔好意思，原來好多人都識嘅，唔係行龍木嚟嘅，唔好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連麥啦吓。唔講，有2個匿名連麥啊，我睇下邊個係你嘅男朋友嚟先。喂，好啊，我唔係啊，我唔係啊，你唔係噶，你連上嚟評論噶係嘛？我聽你係咪嚟幫我噶，姐姐？係你要幫下我啊！你咁蠢，點幫你啊？喂，但係而家我呢啲嘢我都唔知點算啊，我又唔敢話俾我屋企人你又唔係聽。咁我睇下下邊嗰個係咪男嘅？喂，你好啊。你好啊，你好。哦，你好阿叔。你同呢個姐姐咩事啊，叔啊？我仲係好後生啊，我唔係阿叔嚟㗎，我先41歲咋其實。 55歲啊，你咪死扮嘢啦，你死嘅！啱先人哋連咗上嚟都已經拆穿咗你咯。我已經查到你已經55歲噶啦，你仲想呃小媛姐姐係咪啊？你咁你穿我穿，哎呀，小娟你做乜嘢啊你？我話你啊，今日一定要俾一個講法我噶。你點解要呃我啊？你開始話你自己單身噶喎，自己開咗間公司，你話你41歲啊嘛，而家咧你55歲啊，有老婆有細蚊仔，孫你都有4，你隻鬼咩4？係啊，你當我係咩人啊？娟，哎呀，我哋之間嘅事情，你真係嘅，你上嚟直播間呢度，哎呀，講埋呢啲咁嘢，係你醜唔醜嘅？我真係好醜啊！依家，面都你醜咩喎？你邊度嘅閪仔？唔係，你邊度嘅靚仔？係我花都嘅，花都喎呢個。喂，你好啊。係啊，呢個二拎連咗上嚟二拎。呢位哥哥啊，唔叫你阿叔啊，哥你隻鬼，唔係啊，你老豆幾大啊？二拎。叫你哥哥啦，嚟，人哋二拎你老豆幾大啊？點解你要俾2000蚊人哋嘅二拎，我問你啊，你爸爸有幾大？ ？60啊，咁佢51，你叫佢哥哥？俾啲面佢啦。哎呀，你唔好我51，我41啫嘛。隨便一句啦，我其實都生得幾時正㗎你。你停一停先啦，你知道自己醜，點解你俾2000蚊人哋嘅，唔俾多啲嘅，加多個零得咩？哇，2000蚊啊，2000蚊好多噶咯，夠用噶啦，2000蚊夠使噶啦。不如咁啦，嗱，你咪好插嘴，老老實實啦，你係唔想要你就陪佢去加號，加號點樣收你就點樣俾，後期再俾啲營養費俾佢。喂，我呢啲同阿娟嘅事情好似即係好似唔關你事咁喎，你咁其實點嘅啫？你點解咁上心？你同佢係表姐啊？表乜嘢姐啫？其實咩事嘅啫？咁你對啦，嗱，佢話你呃咗佢，你一個渣男，你花刀嘅。咁夠用噶嘛？2000蚊仲有找啦！你唔好夠唔夠啦？你講啦，你其實點樣嘅咩狀況嘅？你啱先人哋都已經講咗啦，人哋離咗婚，人哋喺抖音識你嘅。喂，咁抖音識咁大家啱傾咪即係傾下咯，咁冇咩大不了噶嘛，咁佢又中意我，我又中意佢，咁即點講咧？即係我又驚，冇晒辦法。唔係啊，你咁中意人哋，做乜唔要個小西瓜嘅？講難聽啲，呢啲大家情緒上面 happy 下噶嘛，你情我願啲嘢，呢啲嘢你點解攞上嚟直播間呢度講？阿娟，你點解你咁唔知醜嘅？你仲拎嗌咗個？唔係佢唔知醜，係你唔知醜。你唔好講知唔知醜啦，你到底點解決？我係咁啊，攞2000蚊過去搞掂佢，仲有得補翻啦！一粒嗰啲咩胎咩藥嗰啲先一嚿水啫嘛，仲有。你買俾佢啦，你買俾佢啊！你點可以咁樣噶？你話你中意我就可以呃我啊？仲對我做出嗰啲事啊？我哋好開房啊，講好咗1日1張場噶嘛。但係你咧，你而家我有咗 BB 啊，你仲想攞2000蚊打發我去攞咗 BB 啊？你點可以咁狠心啫吓？我陪咗你都咁耐啦。阿
娟，哎呀，你點講？又唔反抗咁我咪越攬就越落，越攬就越落咁。就咪咁啊，就攬埋住你咯。咁你當時嘅情況係知嘅喎，你依家攞上嚟呢度咁講，你真係我唔識嘅講啊。咁當時我咁啊攬下扯晒旗嗰陣時喎，扯晒旗咁啊一下唔覺意咁啊咁輸咗落去咯，係嘛？你仲要面話？你簡直喺度強詞奪理㗎！你一開始你係算計我㗎啦。次次嚟我呢度啊，你唔好就打講啲某啲嘢啊！呢個人肯定係封咗號，啱先俾人警告啦。因為阿娟啊，你係咪知道佢係有個孫，仲有家庭？我一開始我係唔知㗎。咁你而家知道，你知唔知佢屋企喺邊？佢係花都嗰度咯，因為我具體我都唔係好清楚㗎。唔好啊！開盲盒啊！唔可以開盲盒㗎，唔可以開盲盒㗎，違規啊！嗰個死佬啊，賠償唔夠俾你，佢有家庭你就冇走去拆翻人哋屋企，但係佢賠償唔夠俾你上個屋企坐。違咗規啊！嗰個閪佬啊！個閪佬啊！我就係想話小圓姐姐啊，而家我都知佢係有家庭嘅事，你等等佢得唔得？我都知道因為佢封咗號。得㗎啦。我就希望話你可以等佢唔好話俾咁少錢俾我，俾啲錢我去。你等等先，佢封咗我都唔知嘅，大佬啊！嗱，佢係阿 Sam 哥個老鄉嚟嘅，等下如果唔得嘅，我嗌阿 Sam 哥行去對鳩就扶佢。Sam 哥上嚟，你係咪啲兄弟嚟嘅？Sam 哥 Sam 哥個兄弟嚟嘅，佢哋隔離屋嘅。嗱，你等等我啦，我唔知邊個係佢，有3個匿名嘅。喂？唔係啊，我就係問你啊，你一人一鋪牆嘅，點解佢夾咗過你嗰邊嘅？我點知佢啊？我都瞓得好好地嘅，佢後尾佢自己轉過嚟㗎咯。哎呀，唔使講啦，上面嗰個姐姐，你又唔係話18歲、12歲、13歲都識啦。而家嗰啲人早熟，講呢啲嘢咧就自己同自己掩飾，實際啲。我想問你點解話？點解你又知道我摁緊腳嘅？嘛，又唔係未結過婚，講呢啲嘢係實際啲。本來咧都唔想幫你啊，但係見頭先個男嘅咁 cheap 啊，我同你講，你開明車馬，想要幾多，但係你唔好咁獅子大開口。有啲自己應該承擔嘅教訓咧，仲係要承擔嘅。你等等我倒數第一咪啊，係咪佢嚟嘅？喂，阿娟，你點解踢我落去㗎？明我踢你落去啊，點解踢我落去㗎？你講嘢小心啲啊！你係俾係啊，你放落去嘅。係咯，你講嘢冇咁黃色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小圓姐姐你知唔知啊？佢次次嚟我呢度啊，就打聽我姨媽嘅事㗎，佢就係滿足佢自己嘅私欲嚟㗎，根本就冇真心對過我啊！咁你話我知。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唔好講咁多啦，好簡單，你想點啊？你直接唔係阿哥哥，我問你，你點解無啦啦要打聽人哋個姨媽？啊，每個男人其實都係咁㗎啦。點啊？即係阿小圓姐姐，咁我想問你啦，即係咁如果係佢嗰陣時咁我去到佢嘅脾氣會燥㗎嘛？你知唔知？係嘛？啊咁等佢個親戚走咗之後，咁我再過去咁啊，即係大家開心又 happy，咁你話佢唔好咩？但你呃人哋喎，你隱瞞咗你有家庭嘅喎，人哋嗰女嘅單身嘅喎。我其實講真嘅，我問，佢姨媽走咗，即係個親戚走埋，我第一個我係關心佢嘅，第二個咧我就諗住咧，又送杯紅糖薑水啊，俾下佢。嚟緊唔仲要走咗先送，過期啦喎。係呀，唔好話過期啦，即係起碼代表我有啲心啊嘛，即係你哋唔好諗到咁污嘢啲嘢嚇，我其實係正人君子嚟㗎，你真係你唔可以咁諗我㗎，你咁樣諗我。你正人君子3點水個人。嗱，阿伯，唔好咁囉嗦啦，就完啦。唔係啊，呢個人點解又嗰個名叫阿伯50幾歲仲叫阿伯啊？我後生嘅啫喎，我樣睇到好後生喎，你咁嗌我好唔尊重我。你聽我講，啱先講唔叫阿叔嘅，而家叫阿伯。我18歲，梗係叫佢阿伯啦。阿伯，嗱咁啊，上面嗰個30幾歲唔夠我聰明啊！你而家咧食飽啦，想鬆人啊，但你又惹咗一灘蘇州屎。係男人咧就要有啲擔帶嘅，你俾2000蚊喎，真係買鹽都唔鹹啦。我聽唔出嚟，我哋花都口音喎。嗱，我而家再同你講下先，等陣先啊，Sam 哥。而家咧，你吹吹地同上面嗰個姐姐仔認過錯，
然後咧你就做足晒嗰個做嘅。如果唔係人哋姐姐仔到時咧搞到你一鑊泡，你就麻煩噶啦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哋直播間咁多人，喂，講句難聽啲啦，喂，2000蚊已經係嗱好多噶啦嗱，我幫你喎。分析，喂老坑，你唔好出聲。嗱，首先咧就加號嘅費用、營養費用、誤工費用、精神損失費用啊，呢咁樣嘅身體傷害嘅費用。對唔住啊，點我你哋等等先，邊鬼個話我摁腳嘅？點解你哋會知道我摁腳嘅？你摁到頭髮都豎起啦。先，因為老坑，你冇咁孤寒啊，老坑。我同呢個所謂我鄉里傾兩句好嘛？係你花都邊度㗎？你花都啊？你啲口音唔係我花都喎，你冇失禮我花都好唔好？喂，我花都嘅，點解我口音唔係花都嘅？咁你我話你唔係花都嘅啫。 2000蚊你冇失禮啊人哋啦，又要學人出去溝女，冇失禮我花都啊陰公。喂，花都你溝你係咪同花都男人嘅啫同埋溝女有關嘅咩？溝女要俾銀紙嘅咩？咁你話我知你花都邊度先？哎呀，你係查家宅咧，定係咩啊？我聽唔到你有一啲花都口音，所以你冇講我花都，你到底係咪花都嘅？絕對唔係啲口音。唉，咁你如果覺得我唔係花都嘅，咁咪唔算咯。咁你到底係咪？擺明就唔係花都，你冇冤枉我花都人，你祖籍係咪花都嘅？都唔係。你咁仲有一個執着諗下，你即係話講大話，你要有咁嘅實咩？有啲實力你先講。開公司俾2000蚊，你冇失禮人哋啊，冇失禮，冇提我哋花都好唔好？加油都唔夠啦。你唔醜我都覺得醜最搞啊！笑就話俾2000蚊，俾2000蚊就係覺得俾少咗咁嘅意思係嘛？2000蚊唔你一啲夠咩？花都口音都冇，你冇話，你話你喺花都做嘢好啦，冇提我哋花都，我哋花都冇咁衰啲男人，明唔明白？唉，你當我響花都做嘢好冇？你唔係我花都人，你冇提我花都好冇？失禮我哋花都人。你不如直接講埋佢啦，好唔好？講咩嘢啊？佢唔係花都嘅，唔係花東，亦都唔係花山，更加唔係獅山呢度。獅山係咪花都㗎？我唔想講我嗰個村個名得未？我唔想講我村個名。你既然咁執着於我唔係花都嘅，咁你係花都唔得咯。你絕對唔係花都咁你覺得我呢件事，你覺得我俾2000蚊唔夠嘅，即係陀衰你花都。咁你覺得我唔係花都嘅，咁你就咩咯？你覺得係咁嘅？ 2000蚊人哋，你2000蚊唔夠唔多啊？我知道你公司就係你冇女仔，你話我啊？你冇以為我唔知喎？停聽第一咪講。你講乜嘢啊？第一咪第一咪講咩？我話我知佢公司喺秀泉公園隔離㗎，我知道佢公司喺邊度㗎。咩公園啊？你講多次啊！公園冇公司㗎。係我哋響皮革到皮革嘅得未？你今日一定要俾個示範我㗎，我話你。你唔好講啦，我使等阿乜講我聽哥聽下開個過嚟嘅。僆哎呀仔，我依家係上嚟揾阿小圓姐姐解決問題嘅。戰我唔想同你拗呢個問格啊題，我只不過想同阿娟呢個搞掂呢件事，處理到，唔好影響我自己屋企啊，搞掂佢就得啦。咁你點搞掂啦？你銀知唔你到位啊！人哋你唔知醜咩？我點解要知醜啊？我覺得我點醜啊？喂，我想問你，我點醜啊？停一停先，咁人哋2000蚊唔接受，你願唔願意加？ 2000蚊唔夠啊？喂，如果兩個大家係男女平等喎，依家係男女叫你平等，唔係個女過嚟啊！叫你個女過嚟啊！我俾5000蚊你個女攞佢啊！你都可以嗌你個女過嚟俾我噶，我俾5000都得啊，冇問題啊。你女如果情願嘅話，你女唔使錢都得。有冇數得啦？有冇數得啦？繼續講本，唔係封我噶啦喎。停一停，首先身體傷害嗰個唔係你，係佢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我哋師領口音，我一聽就聽出啊！點解我哋師領嗰100%唔係花都啊？影衰男人，影衰我花都2個字啊你！我唔再同你執着呢啲問題啊！我即係呢件事，我想過嚟咧揾阿小圓姐姐。你阿娟既然已經上到嚟呢度爆咗呢件事出嚟，我亦唔想因為阿娟呢件事影響我嘅家庭。我同佢大家 happy 過，大家開心過，咪係咯，係嘛？我唔但想話係你知唔扯咁多嘢。知啊？你而家你知唔知你屋企啊？你開始公司啊？我而家有咗 BB 啊！你花喺我身上嘅錢啊，都唔超過3000蚊啊！一齊咗幾耐啊？幾個月㗎啦，咁點解你咁蠢嘅嚇？我都冇諗到佢係咁樣嘅人啊！睇佢着得要幾好，又開住寶馬喎。
人哋話寧願坐喺寶馬度喊啊，都唔願坐喺單車度笑啦。姐姐，我教你啦，佢係銀紙賠償唔到位嘅話咧，上公司上個屋企就咁話，佢唔俾你好過，你都冇俾佢好過。我而家我都唔知點算啊！我想問一問你，未見過寶馬咩？我見過，但我冇坐過。